Hello，大家好，又係我 Tom Lee，我會教大家用一個叫做 OpenShot 嘅 Video Editor 去將你哋錄低嘅片去做剪接。咁呢個 OpenShot 嘅 software 係完全免費，你可以上去 Google 嗰度 search for OpenShot 啦，然之後你揾到第一條 link 啦，入咗去之後你就可以撳 download 完之後就可以 install 咗之後就可以 run 㗎啦。咁我就 install 咗，我就 run 呢個 OpenShot 啦。開頭咧，你見到個 project 係咁嘅樣嘅。咁我首先講一講呢個 OpenShot 嗰個界面先。咁首先咧，你會見到一個界面啦，就係最基本嘅界面，就係呢一個。咁你可以將個界面咧係由 View 嗰度咧去睇翻個 View。咁有幾個界面嘅，一個 simple 嘅界面就係你開頭開 OpenShot 嘅界面啦。或者你可以去一個 Advanced 嘅界面啦。Advanced 嘅 View 咧就會有呢個 transition 喺下低啦，亦都有一個 emoji， 你可以將啲 emoji 加落你個 video 嗰度嘅。咁 simple 嘅界面咧就會比較簡單少少。咁一般啦，我都會喺 simple view 嗰度啦去做嘢。咁有個 property view 啦，我就暫時就收埋咗佢。咁呢個界面嘅最左上面咧就會有個 file 啦、edit、title、view 同埋 help。咁如果你想睇下個 version 係幾多嘅話，你就可以喺 help 嗰度就撳 about OpenShot， 就會睇到我而家用緊個 version 係 3.1.1 嘅。咁當然你 download 最新嗰個可能係3.3點幾啦。咁呢一個係我比較舊啲嘅 version 嘅，不過唔緊要，呢個 version 都冇問題。咁對落咧就係一行嘅 toolbar 啦，就係呢啲工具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錄export video， 即係話當你 create 咗個 video 之後剪接好晒啦，你就 export 出去。咁呢個就係 export video。下邊呢一個就係擺放你個 project file 嘅地方。咁呢一度咧我就將一啲嘅 video 啦、audio 啦、image 啦可以擺落呢個位置。咁你可以 show all 睇翻嘅。咁我首先咧就去翻我有 audio video 嘅地方。我將一個 MP4 咧係拖入嚟。喺第二個畫面度會睇到啦，咁呢一個就係個 MP4 嚟嘅。咁我將個 MP4 啦係拖落去我嗰個嘅 OpenShot 嘅呢個位置嘅。咁你見到咧就個 MP4 咧就會擺咗落呢個位。咁除咗個 MP4 之外咧，或者我用呢一個啦，咁啊有 MP4 啦，呢個0啦，呢個1啦，我拖入去。咁你會見到咧就video 嚟嘅 MP4， 咁亦都係有一啲 MP3 啦，我有個 MP3 嘅 file 喺度嘅。呢個 file 就係純粹係聲音嘅啫，冇影片嘅。咁我亦都拖落去，你見到個 MP3 拖咗去啊，或者個 image 喺張圖啦拖落去。咁你會睇到個 project file 嘅 area 啦，就會睇到晒所有嘅檔案，包括咗 video 啦、audio 啦同埋 image。如果你淨係想睇 video 嘅話咧，就係呢個 video，淨係 audio 同埋淨係 image。咁非常之簡單，只不過係幫你分類嘅啫。咁呢個project file 對落咧就會有幾個 panel，project file 嘅 panel 啦，亦都有一個 transition 嘅 panel。transition 就係由一個 video clip 去另外一個 video clip 咧，係點樣去轉畫面，我哋叫 transition。一陣間我哋會示範俾大家睇。另外一個咧就係 effect， 咁就係我哋可以將嗰個 video 啦，係譬如 blur 咗佢啦，或者係做一啲好特別嘅 effect、魚眼嘅 effect 等等啦。咁呢度有一連串嘅 built-in 嘅 effect 啦，係擺咗喺度。再者喺 emoji 嗰度啦，大家就可以喺呢個 video 上高啦，係加個 emoji。譬如你睇我呢個 video 太眼瞓啦，咁你可以加個emoji 落去嗰個 video 嗰度。咁你會見到呢度係4個嘅 panel 俾你去揀。咁我揀翻嘅咧就係 project panel。下邊咧就有幾條嘅 track 嘅。咁你會見到有 track 1、track 2、track 3、track 4，如此類推嘅 track 咧，我哋係可以擺 video 啦、image 啦，或者係 audio 擺落去個 track 嗰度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就試下將嗰個 video 啦係擺落去。呢度有一個anyway 我 delete 咗呢個嘅舊嘅嘢，應該下低就冇任何嘢嘅。咁我而家就將個 video 譬如係 Photopea 01啦，因為我錄低咗個 Photopea 去教啲學生點樣做 Photopea 啦。咁嗰段 video 未剪接嘅，未剪接咧我就拖落去嗰個 track 1或者 track 2，你中意啦。咁通常我都會拖落去 track 1嗰個位置嘅。咁track 1啦，你會見到咧，呢個係嗰個 MP4 嘅 video。
咁右上角呢一度啦，你亦都見到啦嗰個 video 擺放嘅位置。咁你撳個 play 掣啦，就係嗰個 video 一路 play 嗰個位置啦。OK， 如此類推。咁我而家 stop 咗佢啦。嗱，呢一個就係個 playhead，你就可以將佢校去邊個位嘅。咁呢個就係個 playhead。咁上高呢一個咧就係俾你去調校啦。你係咪睇晒成個 video？ 如果你睇晒嘅話咧，呢個係成個 video 睇晒。呢個係個時間線，由0分啦去到5分幾鐘。嗱，我呢段嘅 video clip 係5分幾鐘嘅，5分52秒。如果我想再加另外一段 video clip 喺後邊啦，我 rather 喺第二個地方去 drag 另外一個 video， 譬如係02呢個 video 啦，我就 drag 落去。OK， 咁 drag 咗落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02個 video 喺度啦。咁我就 drag 翻去落去呢一個 track 1後邊。咁你睇到個 track 1後邊咧就會擺咗落呢個位啦。咁呢個就係 track 1同埋 track 2。成個短片咧嗰個時間咧就非常之長啦，就由呢一個位啦去到最尾嘅呢一個位啦。咁一共係32分鐘到嘅。OK， 你可以睇到晒成個 video 嘅長度。咁呢個 playhead 你拉去唔同嘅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個 video 個 playhead 去到唔同嘅位置。OK， 相當之簡單。你去到某個位置，咁喺每一段嘅 video 咧，你都可以有幾個嘅 displace 嘅方法嘅。咩叫 displace 嘅方法啦？就係你 right click 嗰個 video 啦，你揀 display 啦，然之後你揀，通常我會揀 waveform 嘅。waveform 係咩意思啦？我撳落去大家就明白㗎啦。咁你等一陣啦，你會見到啦，你個 video 啦係有晒所有嘅聲音嗰個位喺度嘅。咁邊段聲音你要，邊段聲音你唔要啦，你可以自己調校。OK， 舉個例啦，我擺呢一個位置啦，跟住我就可以 play。OK， 咁假設我講到呢一段啦，頭呢一段我發覺我錄都係多餘嘅，不如由呢一段開始啦，係咪？就係由開始有畫面呢段開始，你先講嘢啦。前面嗰段我唔要啦，咁點算呢？我就將個 playhead 係擺去呢個位。咁當你擺去呢個位咧，你見到呢一度咧係寫住47、13嘅，47、13即係話47秒啦。而13個意思就係第13個 frame 嘅，即係每一秒咧佢有幾多個 frame 咧，你可以睇翻你嗰個 video 嗰個portfolio 嘅。咁你可以 right click 個 video 啦，right click 個 video 啦，然之後睇佢個 property。咁你睇到個 property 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個 video 啲 property 喺晒呢一個位置嘅。咁呢個就係個 property panel。我刪翻個 property panel 先啦，因為有時我嫌佢牙渣。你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啦，去 right click 啦，然之後睇嗰個 file 嘅 property 嘅。咁你睇 file 嘅 property 啦，你就可以睇到你個檔案啦係幾多乘幾多一個 dimension 啦，而每個 frame rate 係幾多啦？譬如呢個 frame rate 係10啦，咁我 frame rate 係10嘅，即係話每秒鐘咧就有10格嘅菲林嘅，即係有10張嘅相。anyway， 咁你可以 update 或者你可以撳cancel 離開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喺 file 嗰度咧，你亦都可以睇翻你個 project 嘅portfolio 啦，或者你 project 嘅 profile 嘅。你可以 choose 一個 profile。咁 choose profile 咧，你就可以揀一個 profile。例如啦，我想每秒鐘係30格啦，我就揀呢個 profile。咁嗰個frame size 咧就係1280乘720啦。咁呢個都係 high dance 啦，我揀咗呢一個啦，跟住撳 OK。咁你呢個咧就係你個 project 嘅 profile 嘅。project 嘅 profile 盡量去 match 翻你嗰個 video 嘅 profile 啦，咁錄出嚟咧係會較為靚啲。anyway， 我講翻下低，我將呢一段咧前面嗰段咧我唔要，咁我就拉到嚟呢個位，即係47個即係47秒13個 frame 啦，我就喺呢一個位置咧就 right click。OK， 咁我呢度咧就揀一個叫 slide。OK， 咁就 clip both side。clip both side 意思就喺度我剪斷佢，不過前邊、左邊同埋右邊，即係個 frame 嘅前邊同後邊咧，我都 keep 嘅。咁你亦都可以 keep left side，即係要前邊唔要後邊。咁keep right side，即係要後邊唔要前邊。嗱，我而家試下keep left side 先啦。當我撳咗 keep left side 啦，你會見到後邊就唔見晒㗎，即係我 delete 晒個 video 後邊嗰節㗎。OK， 咁
當然啦，我咁 undo 翻返轉頭啦 ，undo 咗變咗咁。我揀翻個 waveform 先睇翻呢度。咁我呢度咧亦都係 right click 啦，我就揀翻呢一個 slide 裏邊嘅 keep both side。keep both side 咧就兩邊我都要。咁你見到係兩邊都要嘅，即係由呢個畫面啦到呢個畫面都要。咁我哋只不過喺呢度做一個 cutting 嘅。嗱，做完 cutting 之後咧，你會見到呢個畫面咧 play 去到呢度啦，我撳 play 啦，咁我就會突然間變白色呢度嘅。嗱，我唔想佢突然間變白色啦，我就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做一個 transition。咁啊走去 transition 呢度啦，我就可以揀一個我中意嘅 transition。呢個係個 preview 嘅 transition。假設我揀呢個 transition 啦，我可以拉個 transition 擺放呢啲位嘅 beautiful。咁啊擺放咗個transition 喺度啦，亦都可以擺個 transition 喺中間啦。咁你可以睇到啦。當我去 play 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個 video 上邊呢節慢慢咧係變去白色嗰個位嘅，因為有個 transition 嘅。咁個 transition 嘅長短啦，你就要睇翻你嘅要求啦。好似呢個 transition 好核突咁，但係我示範俾大家睇啦，有個 transition 咁解嘅啫。咁通常呢啲 transition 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嘅，因為好多時候一般嘅 transition 都係類似呢啲咁樣啦 ，in and out 就算啦。咁前面啲字咧，我就冇太長啦。個 transition 嘅 duration 咧，你亦都可以咧係揀翻嘅。咁佢嘅 duration 係10。呢個 transition 嘅 duration 係10嘅。咁有啲 preset 嘅 transition 你未必 set 到嗰個range 嗰個時間係幾多？因為如果唔俾你 set 嘅話，呢度係 blur 咗，唔俾你 set 嘅。咁呢個 transition 係10秒嘅。咁我睇下呢個 transition 好唔好啦。咁呢個 transition 咧應該係慢慢係 fade in fade out 咁樣嘅。咁你見到有一黑色一笪走出嚟啦。我其實唔係好中意類似呢啲咁嘅 transition 嘅。咁一般而家嘅剪片通常都係你唔要嗰次就唔要，突然間跳去第度係好少會用到 transition。當然你可以用嘅。除咗 transition 之外咧，亦都有個 effect 啦。effect 你亦都可以加落去你個 video 嗰度嘅。咁你加咗個 effect 之後咧，你會睇到你個 video 咧係有嗰個 effect 嘅。我加咗啲咩 effect 落去？咁個 effect 你都可以睇佢個 effect 係有啲乜嘢。你 click 落呢個位啦，你睇翻個 property 啦，佢就會有個 effect 嘅 property。當然你亦都可以係 remove 咗個 effect 㗎。我揾一個比較大家睇到嘅 effect 啦，譬如 blur 啦 effect 啦，我就加落去啦。咁你見到係 blur 晒嘅。咁blur 幾多咧？亦都可以睇翻個 property。咁呢個 property 啦，佢個 blur 係6係咪 ？horizontal radius 係6嘅。咁我將呢個 horizontal radius 啦由6啦係改去 let's say 3啦。OK， 或者係改去1啦。個 iterate 係3嘅 ，iterate 我校翻細啲係1。咁個 sigma vertical blur 都係改翻1啦。咁你見到係 blur 咗少少嘅。咁如果你係想去 blur 得勁啲嘅話，咁當然啦，你喺個 property 呢一度咧係將呢度係校去4係4啦，呢度係4啦，即係 x blur 同 y blur 都係4嘅。咁佢就會非常之 blur 嘅。blur 就係將佢模糊化啦，即係將個短片啦係模糊。咁當然有好多呢啲 effect， 你唔中意呢個 effect 啦，你就可以 remove effect 嘅。咁呢度我唔詳細講啦，因為我只係話俾大家聽點去剪貼。OK， 咁呢度啦，我去到呢一節啦，我都唔要嘅。OK， 去到呢一節我都唔要。咁我可以揀到呢一節啦，喺呢一度啦，亦都係 right click 啦，然之後揀 slide 啦。OK， 咁我通常係中意揀攞 both side，跟住我先至睇翻呢節係咪真係唔要啊？真係唔要啦，我先至係揀去 remove 咗個 clip 嘅，咁先至真係唔要嘅。咁真係唔要之後咧，我先至擺翻落去呢個位嘅，如此類推。
嗱，跟住落嚟我哋睇下點樣做個 title 啦。咁 title 嘅意思就係話，因為我呢個 video 啦係教人做 Photopea 啦，所以前面呢度啦我就係去到呢度，我希望喺度解釋有個 title 去解釋。於是呢度咧我就喺度揀一個 title。咁 title 有好多種嘅，有一啲咧就會係一啲 animate title 啦，有一啲係簡單嘅 title 嘅。譬如我揀個最簡單嘅 title 叫做Smoke 3啦，咁呢個 title 嘅叫咩名啦？呢個 title 咧我叫做Photo title 啦，任你俾嘅啫。咁跟住個 Light One 係打啲乜嘢啦？呢個 Light One 就係打Photopea exercise 啦。咁呢個就係 Slide One 嘅。咁 Slide Two 咧就應該下低嗰度反射嗰行嘅，咁我都照打翻，因為如果係反射嘅話，我都希望佢反射嘅影咧係一模一樣。咁呢個就係Light Two 嗰個 exercise。OK， 咁 Change Font Color 你可以係改變個 font 嘅顏色。如果你呢度係黑色，咁你個 font color 可能你中意改變係咩 style 啊？咁你自己去揀啦。咁呢個 style 啦，我係揀Toma 呢一種 font 嘅。OK， 跟住咧就係個 text color 啦。咁 text color 就係譬如係 let's say 係淺黃色啦。咁呢個就係 text color 淺黃色。咁你淺黃色咧就相當之核突啦。咁但係 anyway 我都中意淺黃色嘅。咁 background color 就係呢個 text 有個 background color。text 通常我都唔想要 background color 嘅。OK， 跟住就撳 save。咁你撳咗 save 之後咧，你見到你喺個 show all 嗰度咧就會有個頭先呢一個嘅 photo title 嗰個 SVG， 咁你就拉落嚟。咁其實佢係一個 SVG 嚟嘅啫，純粹其實真係一個圖咁呢個圖咧可以擺咗落去。當然呢個圖你可以拉闊拉窄個圖啦。OK， 咁你見到後邊呢個拉闊拉窄，後邊一個圖呢個高啲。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text 嗰個 title。咁個 title 嗰個 duration 你都可以去揀嘅。咁個 title 嘅 duration 應該可以改，唔可以改。咁呢個 title duration 就係咁多。咁你可以拉窄啲嘅。咁呢個咧拉窄啲嘅 duration 咧就會短啲，如此類推。咁我想開頭咧就出現呢一個畫面，咁之後咧就冇嗰個畫面嘅。Beautiful， 咁依個畫面唔見咗。咁通常我剪片嘅時候咧，我就每一節啦，即係去到第二個 video 入口咧，我就會係再加第二個 title，即係介紹開始做個郵票啦。咁我介紹，咁我打第二個 title。你亦都可以揾翻第二個 title，而嗰個 title 咧可以揾另外一啲嘅 style 㗎。咁好似呢啲 title 咧就係成個畫面遮晒嘅。OK， 我試一次俾你睇。咁我撳 save 啦，咁我由呢個 title 啦。呢個 title 咧係成個畫面遮晒。咁有啲 title 咧淨係一個透明嘅字啦，好似呢一個位咁樣。有啲 title 咧就係成個畫面遮晒。搞掂。咁搞掂咗之後咧，你就如果成套片係完成嘅，咁當然你可以揀其他我做埋個 emoji 啦。咁我喺呢度咧係喺呢個位咧，我係加個 emoji 喺度。咁呢個 emoji 就哇頂唔順啦。咁我可以加個 emoji 喺度。嗰個 emoji 亦都係一樣啦，係加去呢個位。emoji 嘅大細亦都係由呢一個去控制。咁你 emoji 嘅位置亦都可以揀唔同嘅位置，相當之簡單。咁就加咗個 emoji， 即係話阿 Tom 你教書太悶啦，好似隻魔鬼咁頂唔順。跟住搞掂晒啦，我就將呢個 video 啦係 export 出街。咁個 export 嘅時候咧，我就撳呢一個掣，呢個export。咁我就會問我 export 去邊度啦，然之後咧嗰個 file name 叫咩名，我亦都可以揀嗰個 file 嘅profile 啦，揀完之後個 quality high 或 low 亦都可以揀完之後就 export video。咁 export video 咧就將成個 video 啦 export 咗出去，變成一個嘅 MP4。OK， 咁之前我都 export 咗㗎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就變咗個 MP4，咁就係喺呢一度。我而家 play 個 MP4 俾大家睇啦。咁呢一個 MP4 啦，其實係我用另外一個 software 做 editing 嘅。咁呢個 software 咧就叫做 Filmora。咁但係你去用OpenShot 去做 editing 啦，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咁你用得慣就 OK 啦。
OK，咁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我今堂就講到呢一度，咁就大家我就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俾個 like 我。Adios，hasta la vista，拜拜。